咁我咧就係佢阿嫂，佢係我姑仔。姑仔啊，係啊，姑仔啊，10幾年前咧就因為佢姐姐走咗，所以就我接手照顧佢嘅。嗰陣時帶佢出街咧，佢係每一次都會發脾氣嘅，同埋佢發脾氣咧，佢係唔會理你嘅，佢中意點做就點做噶啦。咁當時咧就因為我始終係第一次照顧佢啦，我唔係好慣，但係我又唔可以打佢嘅，亦都唔可以鬧佢喎。咁我只有由佢發脾氣咯，離開佢離遠望下佢咯，直至到佢一段好長嘅時間，佢知道佢唔可以硬過我啦，咁佢就開始復原咯。之後啲脾氣就冇咁大啦。你覺得好難去對住佢嘅，你只可以放開自己，佢係咁噶啦，令到佢大家都舒服。總之帶佢出街就係大家喺一個好舒服嘅狀態之下去行。因為如果我唔照顧佢，又冇人照顧佢噶啦。我覺得我仲有咩能力可以望下佢嘅，咪照顧得日多日咯。主要因為佢係喺院舍啦，我好多謝院舍日夜去照顧我，只係每一個禮拜去帶佢出去行下，所以我覺得 OK 嘅。就有一次同佢出街，因為佢失感啦，咁當時喺廁所又冇人喎，跟住我要行好遠去買翻啲衫褲俾佢。嗰一 part 係最辛苦嘅，因為翻到嘢幫人哋洗翻個廁所，先至帶翻佢出嚟。嗰刻係令我最深刻嘅。所以照顧者如果知道佢哋真係會有失禁嘅情形咧，最好就係真係藍片同佢哋藍片先好出街，寧願麻煩啲。其實照顧佢哋咧，佢哋根本知道嘅，只要你用個心去對佢咧，佢就會用翻個心對你嘅。佢係會慢慢好乖，所以唔好放棄嘅。好嘅，唔乖。錫唔錫阿嫂啊？錫啊，錫啖。各位同路人加油啊！OK 㗎，一定得㗎。